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FPL Vlog 啊！呢個係一個定期提供散 I tips 俾大家嘅 Fantasy Premier League channel。咁點解會有呢條 channel 呢？其實就係想毒害下大家嘅。因為想當年呢，阿叔呢都叫做上過 FPL 世界排名10000嘅，算係優質教練。點知今年截止到 Game Week 8為止呢，已經跌到落去700萬名啦，大佬！人哋總共1200萬名玩家，可以話係成績一落千丈，萬劫不復啊！所以呢，我覺得冇理由得我一個人受苦嘅。有見及此，我就諗住開個 channel 嚟到拉下大家落水咁解嘅啫。你個冚家富貴，你陰好，我！閒話休提啊！我哋 channel 嘅第一條片個開場就嚟回顧下 Game Week 8嘅表現先。中規中矩，59分，輕輕高於平均線，但其實個成績係非常之咁唔突出嘅，因為你認真睇一睇，基本上啲分有一半呢都係嚟自同一個球員嘅，而呢個球員我相信大家都有噶啦。你睇下其他嗰啲，呢啲咧，呢個咧踢極都唔入嗰個咧，係好唔健康嘅呢個陣容，所以呢個 game 要做啲調整，我哋要移走一啲行企嗰啲人，我哋要追分，仲有30個 game week， 問題不大。咁我哋而家就展望一下未來，喺呢個 game week， 我哋有啲乜嘢球員可以擺落去呢個購物清單度嘅。劇透一下，今個 game week 主要都係 aim 住4隊波嘅，阿仙奴、車仔、愛華頓同埋水晶宮。至於點解呢？我哋睇一睇。你睇阿仙奴，除咗後邊有場車仔比較惡啃啲之外呢，其實基本上其他都係一個比較輕鬆嘅對決嚟嘅。咁其次我哋有車仔都係啦，除咗阿仙奴之外呢，其他都係算係比較平坦，稱之為比較平坦呢條路。愛華頓都係。雖然愛華頓唔係話好強，但係起碼佢未來呢出個 game week 咧，我覺得我啲球員係會有分嘅。仲有頭先留嘅邊個？水晶宮係啦，水晶宮只要過咗呢個禮拜呢個硬骨頭之後咧，後邊呢啲都可以話係平步青雲嘅。咁你話喂 game week 16有曼城喎，咁到時你咪賣咗佢咯。仲有咁多 game week 攞晒啲分先。咁我哋首先睇一睇車仔有咩球員啊？第一個重心推介列斯占士啊！上個 game week 一傳一射，個助攻係有啲流流地嘅，但係佢都係叫做有助攻、有入波、有數據。頭先提到車仔非常之靚，佢嗰個賽程，而且仲有一個優點就係列斯占士周中歐聯佢係冇上場嘅，即係證明佢今輪英超 fully fit。而且佢越踢越前啊！我發覺對於我哋攞分嚟講係非常好嘅呢件事。咁唯一一個缺點就係玻璃，就睇你搏唔搏嘅啫。如果你唔搏咧，其實其他車仔嘅後衛都 OK 嘅，例如 Cuckoo， 但係我都淪落到去700萬名啦。我係唔怕搏嘅，我同大家講，我一定要搏。所以呢個禮拜我應該會入手呢一個列斯占士。你哋求穩嘅。去 Cuckoo， 我冒險精神，我係會去列斯占士嘅。嚟到阿仙奴啦，阿仙奴首推咧一定係加比爾，冇得傾。Gabriel Air。首先阿仙奴，我覺得應該係今年英超暫時防守最好嘅球隊，唔好講之一，應該防守最好嘅球隊啦。所以阿仙奴你要買後衛或者買防守球員咧，多都冇問題啊！你一個加比爾唔夠，你要多個天巴都得，要多個拉耶都得。但係點解首推加比爾呢？其實最大嘅好處就係佢仲識入波。你知阿仙奴啲角球戰術啊，次次都係佢最尾無啦啦頂咗個波入去，所以加比爾係我首推。如果你話資金並唔夠充足嘅話咧，都可以考慮下天巴同埋呢個拉耶嘅。咁嚟到水晶宮啦。我哋首先睇一睇呢個馬迪達，
馬迪達啊 ，Mateta， 啱啱上個禮拜入咗個帽子戲法，仲差啲大死氣添。XG 嚟講非常之高嘅一個數字啊，證明呢個球員係好多機會入波。唯一要考慮嘅點咧，就係幾時買嘅啫。買就買硬噶啦，但係幾時買咧？到底係今個 game week 買定下個 game week 買咧？嗱，今個 game week 買有個好處就係你趁早買平啲，因為下個禮拜咧水晶宮條路就好鬼順暢嘅，對住呢堆咁嘅流羅，我相信大量嘅教練都會去入手呢位球員，咁到時個價就會升噶啦。咁呢個就係呢個禮拜買佢嘅好處。咁但係呢個禮拜買佢嘅壞處係乜嘢咧？就係佢要對阿仙奴，你買嚟都係可能擺喺嗰個 bench 嘅啫。所以到底係今個禮拜定下個禮拜買咧？大家自己衡量。然之後再提到水晶宮嘅後衛啊 ，Munoz 啊，蒙路斯啊，應該係叫做係嘛？上個禮拜對班尼茅夫2個助攻，錄得呢個0.57嘅 XA 啊，同埋整體嚟講今季嘅表現佢係錄得一個0.34嘅 XGI， 進攻慾望係非常之強烈嘅一位球員啊！呢啲後衛我哋係最中意嘅，所以大家不妨考慮下。嚟到最尾愛華頓啦，首推呢一個球員就係恩迪亞耶啊 ，Ndiaye 啊，係啊 Ndiaye， 點讀啊大佬？咁推佢嘅原因係乜嘢咧？就係好價位啦，平啦。第二重點嚟啦，就係佢係愛華頓嘅首席12碼射手。大家要記住一個心法，就係有得射12碼嘅球員都係好球員。所以呢個禮拜愛華頓我會首推呢個恩迪亞耶，恩迪亞耶。今次選就係有我最喜愛嘅球員呢個基亞利殊啊！呢啲純粹個人喜好，我由 Game Week 1開始已經揸住呢條基亞利殊噶啦，短期內都冇打算回放，純粹個人喜好啊！雖然佢係都有表現嘅，好似係4個助攻1個入波啊，仲攞埋最佳球員，唔知幾多月嘅最佳球員，所以大家唔想要呢啲嘢，大家可以考慮下基亞利殊。好啦，咁講咗咁耐，到底呢個禮拜會有啲乜嘢動作呢？由於啊有啲趕啊，最尾錄呢個節目，所以我決定咧即場 transfer， 即場拆引擎，因為本身係冇咁趕嘅。但係喺我準備錄音嘅時候咧，試當真 upload 咗呢個墨魚遊戲第3集，我忍唔住用咗1粒半鐘去睇埋呢個試當真嘅呢個謝幕禮，所以就錄遲咗。因為原本我係諗住咧，好似懶神秘咁樣咧，最尾一刻先至揭盅啊，最尾一刻先至轉會啊，嗰啲咁嘅核核突突嘅伎倆嘅。由於俾試當真打亂咗我節奏，所以我決定嚟一個即場轉會。首先我會將呢個安達臣拎走，然之後兌現我嘅承諾，冇錯，列斯占士冒險精神係啦。冇花冇假，冇錯啦。呢個禮拜只會用1個換人名額嘅啫。咁然之後，下個禮拜可能呢條友會走，呢條友可能都會走。好啦，咁隊長就標諗都唔使諗啦，係嘛？唔使介紹啦，唔使推介啦，一定係。然之後副隊長應該交俾佢，或者係呢個。What the matter 啊？和達馬迪 What the matter？ 一係佢，一係沙卡，唔重要，因為我哋只需要下輪。然之後呢個，哇！呢個我都唔知。基約基利斯高約基利斯基約高利斯啊！呢位利斯呢位球員真係一言難盡啊！當我諗住呢個禮拜買佢嘅時候，佢無啦啦喺歐聯入咗2個波。雖然都係入得波突突咁樣，但係都叫做入波。我會繼續 keep 佢。我覺得佢一入球，準備湧過嚟㗎啦。佢場均2粒波嘅時候，大家唔好後悔啊！大家唔好後悔冇上車。好，咁呢個係暫時呢個就係我最終鎖定嘅陣容。
最後如果大家仲想每個禮拜有盞明燈照一照大家嘅話咧，希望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、subscribe 啦。咁第一集試水先，就係咁多先啦。各位隊友，搞返，拜拜。